李永漢、李永豪明明係孖生兄弟，喺八字結構上應該係差唔多嘅。咁點解佢哋兩兄弟嘅性格同埋命運會分別咁大呢？今集我哋就會用面相學拆解呢對兄弟背後嘅驚人差異。我哋嚟對比下兩兄弟啊。李永豪即係細佬嘅三情，比例上係比較均稱嘅，冇明顯嘅失衡，代表佢嘅人生唔會容易出現大起大落。喺人生嘅各個階段都容易遇到機遇，喺事業上嘅發展都會平穩啲。而李永漢即係阿哥就唔同啦，佢嘅上庭即係額頭，明顯係比中庭飽滿嘅，中庭比上庭窄，即係代表佢中年時期係接唔住早年嘅優勢㗎，咁就可能會反映出佢個人係比較理想主義，眼高手低，做事虎頭蛇尾，少年得志，但係中年就容易走下坡。不過相不獨論，我哋都唔可以淨係用三庭呢個方法去分析佢哋嘅整體運勢同埋性格差異嘅。我哋再睇下佢哋嘅額頭啊，兩兄弟嘅額頭都係高闊飽脹，代表佢哋嘅少年運其實都係唔錯嘅，家境豐厚，有父母嘅護蔭。但係當我哋仔細睇落去，兩個人嘅額頭其實係有一個關鍵嘅分別嘅。哥哥李永漢嘅額頭係呈梯形嘅，即係額頭嘅下方較闊，而頂部就好似梯形咁向上收窄。梯形額嘅人代表佢哋係有想法嘅，但當真係要行動嘅時候，就會眼高手低，做下又錯下，缺乏毅力，咁就會導致實踐能力唔強，容易半途而廢。咁呢個面相格局就對應到佢早年嘗試去踏足政商界，但係最後冇咗聲氣，去到中年仲要靠阿爸俾錢養佢。反觀細佬李永豪，佢嘅額頭都係飽滿，而且同中庭比較接近，呢個亦都係一個方形額，反映出佢係比較踏實穩重嘅，代表喺佢細個嗰陣同哥哥嘅機遇其實差唔多噶。而由於佢嘅中庭係比哥哥長嘅，所以佢去到中年嘅時候做事都係相對穩陣，思維務實，能夠將心中想法落地實踐。我哋都可以見到佢有一份穩定嘅正職，就係 keep 住喺 TVB 度拍電視劇，雖然揾錢唔係算特別多，但係至少喺事業上係比較穩定嘅。仲有一個額頭嘅細節係值得注意嘅，就係哥哥嘅日月角係比起細佬更加突出。日月角係代表父母宮，日月角嘅突出即係代表哥哥容易受到父母嘅護蔭。據聞佢哋嘅阿媽思明生前係特別痛錫哥哥㗎，而且佢哋嘅阿爸鼎爺亦都一直有科水俾阿哥嘅一家大細去維持佢哋嘅生活開支㗎。而呢個正正就係護蔭落咗喺佢身上嘅體現啦。所以佢嘅少年運都係比較好㗎，可以住大屋，喺前嗰幾十年唔使做嘢都唔使憂。但個問題就係由於佢中庭冇咁靚，代表佢好難守住啲財富，所以佢遲早都會失去父母嘅護蔭㗎。我哋下集會講埋其他嘅五官部分。如果想睇完整版嘅內容，都可以去我哋 YouTube channel 度收睇。我哋下集見，拜拜。